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大師會裝修公司嚟到屯門嘅雅都花園，呢個單位面積就係423尺，屋主可成為3房1廳。今次個單位嘅裝修風格行一個簡約嘅路線，我哋希望用一種簡約同埋企理嘅感覺。非常感謝業主上任將佢係本公司嘅全拆套餐加升級工程。今次嘅工程係包括客廳、房間、廚房、廁所嘅地磚、瓷磚更換，新訂造櫥櫃、浴室櫃、鏡櫃、浴屏，仲有包括全屋嘅家私、水電、清潔費、假天花 LED 燈、全屋嘅房門、大門等等，仲有廚房嘅玻璃趟門、鋁窗更換，合共係466000蚊人工包費，我哋仲有冇其他附加費用以成為本嘅。廚房門方面選用咗玻璃嘅推拉門，櫥櫃方面選用咗 U 型嘅設計，佈局呢就可以實用啲，同埋煮食更加流暢。下方嘅櫥櫃留咗放洗衣機嘅空間，而上方嘅櫥櫃選用咗白色吊櫃，呢一個位置留咗放雪櫃嘅空間。最尾中間嘅位置呢，襯托咗白色嘅石英石面。廁所門選用咗深咖啡色嘅掩門，今次呢個廁所選用咗現代簡約風，我哋利用咗一個黑色浴屏嚟做咗一個光質分離。廁所櫃方面設計咗一個鏡櫃。嚟到房門方面，同樣選用咗深咖啡色嘅掩門。入到去第一間房間，我哋做咗一個衣櫃同埋書台嘅。床身嘅位置做咗一個3尺嘅地台床，而床頭配有咗一個燈帶。嚟到第二間房間，我哋利用咗上下隔床嘅設計，而樓梯之間都有啲儲物空間嘅。上邊就係睡眠嘅空間。嚟到第三間房間嘅位置，房間入邊做咗一個吊櫃，而下邊做咗一張4尺嘅地台床。最後床尾嘅位置利用咗一個鞋櫃連儲物櫃嚟間房。呢一個位置我哋整咗一個有玻璃飾物櫃嘅電視櫃。翻嚟廚房門口，我哋整咗一個吊櫃連儲物櫃嘅。最後大門嘅位置同樣選用咗深咖啡色嘅顏色。今次成間屋選用咗白色嘅牆面嚟做基底，配搭咗淺木紋嘅地板，希望營造出簡潔明快、空間開闊嘅感覺。